相信大家玩過 GT 嘅都好熟悉呢條 Fuji Speedway 嘅賽道噶啦。雖然我唔係專業賽車手，但係揸喺呢啲特登為賽車而設計嘅賽道呢，呢一種體驗真係一生人冇幾多次嘅咋。Fuji Speedway 呢就喺靜岡縣晉東郡小山町，即係富士山嘅東面。呢一條片除咗講下呢一條賽道係有幾好玩之外呢，條片嘅後半段係會開箱呢一間5星級嘅 Hyatt 酒店。依家就嚟睇下呢個 Fuji Speedway 有幾好玩。呢一條呢就係 Fuji Speedway 富士國際賽車賽道。而家酒店對住呢個彎呢，就係出名嘅 Panasonic 彎，成條 track 全長呢就係有4.563千米，有16個彎。今次呢個體驗呢，我哋先後2日呢係玩咗2次嘅。首先嚟介紹一下呢條賽道先嚟。起步嘅位置呢係一條大直路嚟嘅。專業嘅賽車手呢，經過呢一段路嘅時候呢，係可以開到300 km/h 嘅。跟住嚟緊第一個挑戰呢，就係第一個彎啦。啱啱喺大直路開到咁快之後呢，要即刻收油。如果控制得唔好嘅話呢，就會喺呢個地方俾人抽頭噶啦。下一個彎呢，就叫做 Coca-Cola 彎。過呢個彎呢，就比較輕鬆啦，唔係好似剛剛第一個彎咁呢，要食住個位。不過呢個走行體驗呢，就唔可以爬人頭噶。跟住嚟呢個就係 Hairpin 發劫彎啦。望落去以為呢度入彎好難，但係呢，我反而覺得呢個賽道呢個位呢個 banking 係做得好好嘅，開得快呢都唔會覺得架車飛咗出去嘅。跟住嚟緊呢個燈粒彎呢，我就真係覺得好難啦，因為呢個彎後面呢就放咗個 chicane 減速彎道，佢一路上斜。轉完右之後又即刻要轉左，我唔係職業賽車手，我仲未識得咧計算點樣入彎出彎嗰個位置，所以咧我覺得自己咧有啲兩頭西嘅情況咯。而且呢個位可以睇到咁靚嘅富士山，我驚啲車手會俾佢 distract 到啫。嚟緊下一個彎呢，就係出名嘅 Panasonic 彎啦。呢個彎呢，對正呢就係 Hyatt 酒店啦，就係我哋今次咧住嗰間酒店啦。條片後邊呢，就會有開箱介紹呢間酒店噶。過咗呢個彎之後呢，就翻嚟大直路啦。我最中意就係呢一段啦，唔使用腦，死揼爛揼係咁揼。不過安全起見，都係開到125km啫。點樣先可以入到去玩呢？有3個方法嘅。第一，你可以揸自己嘅車去行嗰個賽道啊。不過就要先上去嗰個網站 check 下你想去嗰一日呢個賽道開唔開先。好似呢一日咁啦，嗰個體驗走行打咗個交叉，就即係冇得玩啦。呢一個嘅橙色框框體驗走行有個圈嘅，咁啊即係可以有得玩噶啦。然後呢，就再喺呢度登記啦。佢俾你呢，最早係2個星期之前可以預約嘅。入場費呢，就係1200 yen， 另外每一架車呢，就係3300 yen， 加埋玩一次3個圈即係4500 yen 啦。跟住你自己呢，就開個 account 去俾錢啦。我哋呢，就選擇咗第2個方法。就係住喺隔籬嗰間 Hyatt 酒店啦，喺酒店嗰個網站嗰度呢，就可以 book 埋房租埋車，經酒店嗰個網站租車呢，就可以預早1個月前租到車噶，價錢呢，就喺呢個網站嗰度列明晒噶啦。如果想租一架 GR Yaris 自動波嘅話呢，就係13200 yen。其實呢個價錢呢，就係4月份之後嘅，4月份之前嘅話就係7700 yen 嘅啫。仲有第3個方法呢，就係當日親身上嚟呢個 Speedway 嗰度登記同埋租車啦。有呢個 Tom's Supra 啦，Lexus LC 500啦，Lexus RC 300啦。呢一架係 GR Corolla， 有 GR Supra 啦，然後跟住成排呢都係 GR Yaris 啦。當然啦，呢啲車呢就係先 book 先得噶啦。如果俾酒店啲客 book 晒嘅話，咁就冇噶咯。我哋間酒店呢，就喺 Speedway 入口隔籬嘅啫。如果你有需要嘅話呢，酒店都係有免費嘅專車送你過嚟噶。不過我哋自己呢，就揸車過去，酒店呢，就俾咗個泊車證我哋。經過閘口嘅時候呢，就 show 呢一張證俾佢睇，咁我哋就每人慳翻1200 yen入場費。由呢一個閘口呢，揸到去呢個報到嘅 control center 呢，都要2分鐘噶。
喺呢度啦，嚟一個270度嘅左轉就係噶啦。就算 book 咗架車呢，都要半個鐘頭前嚟呢度報到嘅。呢一個嘅體驗走行呢，就係12點鐘開始嘅，咁即係11點半最遲呢，就要嚟呢個報到處報到啦。呢一度行入個玻璃門度就係噶啦。最緊要帶嘅唔係頭盔，係你嘅國際駕駛執照啊。跟住佢會話俾你知呢，落場呢係有啲咩規矩嘅，同埋呢話俾你知你 book 咗邊一架車。佢就整咗架紅色嘅自動波 GR Yaris 俾我哋。我哋係大約11點9攞到呢部車啦，有15分鐘嘅時間俾你同佢打卡。呢一架車雖然係2道門，但其實可以坐4個人嘅。呢架車嘅內籠呢就好跑車味道，有呢個筒形座椅啦，同埋呢個金屬嘅 pedal。不過就唔係完全齋跑嗰隻，都有一個好 fancy 嘅 central panel。啲車而家呢就已經排緊位啦。哇，隔籬仲見到有一架白色嘅林寶堅尼。如果你捨得嘅話呢，酒店係有得租嘅，65,000 yen 30分鐘。係啊，今次呢個成個體驗呢，就大約係30分鐘到啦。實際體驗個賽道呢，佢就俾我哋玩3個圈嘅。見到一啲唔應該見到嘅嘢噃。呢一架應該係租車嚟嘅噃，唔應該揸租車落場噶，保險係唔包噶，炒咗嘅話呢，自己食硬晒噶啦。仲有幾分鐘就12點啦，心情係極度興奮嘅。個 pace car 嚟咯噃。講返落場嗰個規矩啦，其實呢就得2個嘅啫。第一呢，就係一定要跟返嗰個排位次序，就唔可以爬頭嘅。咁第二呢，就係唔可以特登慢，然後突然間加快。所以呢係非常之安全嘅，因為呢你點樣揸呢，後邊都唔會有人撞上嚟噶。玩完呢3個圈之後呢，就周圍去八卦下呢個賽車場呢有其他啲乜嘢嘢。佢哋連呢啲 rescue car 呢都咁鬼正嘅，仲見到我最中意嘅 Lotus 蓮花跑車。呢一隻黃色呢就真係同 Lotus 呢襯到絕。我哋又走去供下嗰啲 pit stop。而家呢就好清閒，但係到咗5月有賽事嘅時候呢，就好忙噶啦。呢個場仲有呢個富士山喺後面加持，就算唔玩都有好多地方打卡啦。賽車場裏邊呢有呢間餐廳，價錢 OK， 選擇都唔少。呢一度呢就採用一個先買飛後坐低嘅 system。估唔到裏邊呢咁大咁四正，連個天花板呢都係賽車嘅格仔嚟㗎，真係襯到絕。呢間餐廳呢有個大玻璃，望出嚟呢係啱啱呢個發結灣 hairpin 嗰個位。如果啱啱有賽事嘅話，一路食一路睇賽事都幾過癮㗎。我哋就試咗幾樣嘢，有呢個靜岡縣出名嘅櫻花蝦、拉麵、炸豬扒飯、天婦羅，真係唔係好貴嘅啫。首先提大家，中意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住俾個 like 我啦。食完晏就剛好時間返酒店 check in 啦，揸返過去都係需要2-3分鐘啫。
呢一間 Hyatt 酒店呢係2022年10月開幕嘅，係 Toyota 同埋 Hyatt 聯成嘅出品。除咗自己揸車之外呢，呢度係有巴士由呢個新宿又或者羽田場嚟呢度㗎。呢一間酒店呢，所有設計同埋擺設呢都係同呢個賽車有關嘅。喺正門有一個汽車 parts 嘅裝飾品，呢個都幾酷。我哋將啲行李呢放低咗喺門口個接待，然後先至行入去酒店裏面。第一眼就見到成架 Toyota 賽車打橫咁放喺度。其實行上一層3樓呢，先至係酒店大堂，而地面呢一層呢，就係 Fuji Motorsport Museum 嚟㗎。由呢個自動電梯上嚟呢，第一眼又係見到呢個關於賽車嘅擺設，所以真係中意車嘅人呢，就開心死啦。呢一層呢，就係酒店 check in 嗰層嚟㗎。check in 咗之後呢，就上去房間啦。我哋間房呢，就喺4樓嘅。一出 lift 呢，就俾右手邊嗰個景呢吸引咗過去啦。原來係睇到富士山㗎。左邊呢，就係通去房間嘅走廊。相信揸棍波嗰啲朋友呢，見到呢個號碼牌就會識得笑㗎啦。我哋呢就 book 咗個山景嘅房，個房係可以睇到富士山嘅。佢呢度另外嗰隻房呢，就係對住賽道嘅，嗰隻房仲貴啊！我都冇諗過間房咁鬼正㗎。我哋呢間房呢，就大約係45,000 yen 一晚，唔包食㗎。個房就大約係43個 square meter 大，走廊兩邊呢，就有呢個浴室 walk-in closet 同埋呢個廁所啦。講咗個浴室先啦。counter 上面啲嘢呢都好精緻，個水杯墊又夠得意呢，係個車胎嚟嘅。我覺得最有趣呢就係呢個櫃桶啦，佢將啲 toiletries 呢排到好似模型骨架咁，咁又切合翻靜岡縣係無形之都呢樣嘢喎。另外嗰個櫃桶呢就載風筒嘅。浴室方面呢係和洋式設計，我知道日本人呢日日都要浸浴嘅。為咗保持呢個私隱嘅關係呢，個浴室呢有2道趟門嘅，拉埋咗，沖涼就唔會俾人見到啦。輪到呢一個嘅 walk-in closet 啦。我從來未住過酒店房呢係有 walk-in closet 噶，仲有呢個酒店專屬嘅 Speedway 睡衣，個 design 都幾正嘅。仲有出外用嘅 Speedway 拖鞋，同埋喺室內用嘅酒店拖鞋。不過如果想攞走嘅話呢，係要俾錢嘅。夾萬喺呢度，如果大家有大把錢，中意嘅可以擺度噶。睇埋個廁所，一眼睇晒，日本嘅廁所一定有 bidet 嘅。何況呢個馬桶個款咁新淨。客廳方面呢度有個 pantry， 一個茶水部喺度噶。高級嘅酒店係會幫你預備埋啲酒喺度噶。咖啡機就一定有噶啦，仲有一 set 好精緻嘅茶壺，好多人唔知啦。靜岡縣係出產好出名嘅茶葉嘅。至於啲杯啊、咖啡啊、小食啊同埋個水壺呢，就放喺下低嗰個櫃桶度。另外呢一邊呢，就係嗰個雪櫃啦。咁當然裏面啲嘢食啊、嘢飲啊就梗係要俾錢噶啦。床頭隔籬啲燈掣呢，襯翻晒賽車啲 style。你中意過手印嘅話呢，可以將啲掣係咁撥、係咁撥、係咁撥。呢啲掣呢，仲可以遙控開關嗰個窗簾添嘅。依家行出去嗰個 balcony。成個富士山山景你可以慢慢嘆。呢3間呢係呢度嘅頂級 villa， 每一間呢都有自己車房噶。
好似呢每一間呢可以住6個人嘅，你帶埋寵物都得噶。格仔嗰度呢就係啲酒店餐廳嘅位置啦。依家再帶大家去睇下酒店其他地方啊！我哋搭 lift 落去2樓，2樓呢就係通去呢個泳池、溫泉、健身室嘅通道嚟嘅。呢一度呢有個休息區，浸完溫泉又或者做完運動之後呢，就可以嚟呢一度呢飲翻杯嘢，補充下水分。呢啲牛奶免費嘅，呢2日呢我飲到至少3-4支。沿住呢一度行過去呢，就係溫泉啦，男女分開嘅，呢邊男嗰邊女。呢一個溫泉細細地，勝在冇人呢。佢另外仲有一個室內嘅泳池同埋 gym 呢，就要落下一層去裝個泳池先。哇，睇落好正，依家就入去游下先。你最緊要淨係帶泳衣就 OK 啦。喺個 reception 嗰度呢，就可以免費借呢個泳鏡同埋呢個泳帽噶。呢間果然係5星級酒店。個感覺真係好富貴，好多富貴嘅人都中意做 gym。我哋而家一齊去睇下呢個 gym 呢，係同一層嘅啫，有埋毛巾同埋水供應，好鬼貼心喎。咁大個 gym， 咁多 equipment， 中意做 gym 嘅朋友呢，就應該係好滿意噶啦。呢個 gym 最盡頭呢，係有一部遊戲機，其實係一個 simulator 嚟噶，係賽車專用嘅。聽講啲職業賽車手呢，都有用呢部機嚟做訓練噶噃，咁就梗係冇真係落場咁好玩啦。但係想玩呢部嘢呢，要同酒店預約嘅，1,800 yen 30分鐘。Simulator 雖然冇落場咁好玩，但係用呢部嘢可以開到180 km 喎。講到喺酒店食嘢呢，我哋就叫做 room service。呢度其實有幾間餐廳嘅，口碑都唔錯噶。不過我就留翻大家去試啦。我哋就叫做 pizza 同埋意粉，味道都唔錯啊。之前咪講過有個賽車博物館嘅，就喺呢一間酒店嘅1、2樓啦。入場嘅地方呢，就係大門口嘅左手邊。入場費呢，如果係酒店住客嘅話呢，就係1,300 yen 一位。我相信呢，應該有好多車迷呢都中意睇嘅。第一層呢，就擺咗歷史最悠久嘅 Toyota 老爺車，佢仲有專人講解嘅。認識一下第一代嘅 Porsche。第一代嘅 Toyota 賽車，同埋依家嘅賽車外形嘅變化。呢一個博物館呢，如果慢慢睇嘅話呢，你要預大概成個鐘噶。呢度除咗擺咗 Toyota 嘅賽車之外呢，都有擺非 Toyota 嘅賽車嘅。2樓呢，就要搭 lift 上去啦。2樓擺咗啲咩呢？就係擺咗更加多唔同賽事嘅賽車 ，Rally 啊、房車賽啊，我不如俾大家自己睇下啦。最後上返3樓就係返嚟呢個 gift shop 啦。臨走嘅時候呢，真係好唔捨得啊！呢度呢又好住又好玩。2026年嘅7月呢，Fuji Speedway 呢又有新酒店啦，到時住完玩完又再介紹返。